賤男信箱，大輪燃啫，大輪燃啫。我唔能夠幫你追到你心目中嘅女神。唔上女咧就付死嘅冇分。幻想戇撚鳩打飛機咋？我只可以教到你溝多女食好多女嘅啫。撲交就好快樂。好難啊！好難真啫。喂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賤男信箱啊！好多謝各位繼續收聽。咁咧，我知阿基最中意聽 Thank You Letter 嘅。啊，又有啊，係仔定女咁似？仔啦，梗係女都可以 Thank You 我嘛，大佬。佢就話咧，好多謝你之前解答咗佢嘅問題。嗱，好老實，我已經唔記得咗佢有咩問題啦。咁總之睇佢啲文筆就話，總之之前嗰條女就唔知點玩鳩，佢又識咗第二個啊，初戀俾人玩咁樣啦。係。咁但係佢都多謝阿基一直錄呢個節目，咁咧就令佢走出傷痛。咁佢因為佢本人都幾高大靚仔嘅，佢覺得有型高大靚仔，佢咁形容啦。有自信已經贏。好，佢話正係呢個原因啊。啲人都覺得佢好多女朋友，就係人人咁諗先搞到佢單身咁耐。佢本來已經放棄咗溝女噶啦，諗住等呢個真命天女出現啦。但係阿基講得啱，呢啲只係幻想打飛機，咁就令到佢浴火重生啦。最近搞掂咗條女，嗱，講得呢啲就慣例要形容下條女係點噶啦。佢就話冇乜波，不過勝在樣靚白滑有腰有腳。哦 ，OK 啊，樣靚都要食上頭，白滑有腰有腳又靚，呢啲有排玩啦，淨係玩腳都玩幾個鐘啊，大佬。係啦，跟住咧就用咗2星期，第一次出街拖手，第二次打茄輪抄摸，非常好啊。第三次食，本來對佢冇乜意思嘅，但係聽阿基講都係食咗先算啦。佢話條女已經對佢死心塌地啊，次次出街都要打茄輪，話仲好中意一路錫一路摸佢。咁咧，佢而家都仲有網上揾其他女吹下水嘅，非常好。覆 WhatsApp 覆到手軟啦。唉，呢啲咪人咯，人基本就應該咁樣噶嘛。你做乜得真命天女屌佢老母啦？佢話冇啊，基就冇今日，好高興。我真係流眼淚啦，我而家流緊眼淚啦已經。你做到我而家冇得做嘅又好開心，真係，唉，幾開心。根本第一次就應該係嘴，第二次肯定抄濕晒，肯定第三次食得。喂，我算慢噶啦。我個年代老土啊！屌，我仲 ICQ 年代啊！大佬你班撚樣MSN 都唔玩啦！大佬未玩過咧，你個已經係 WhatsApp 啊、微信年代啦。我年代先3次啫，而家僆仔僆妹屌第一次就拍啦已經，唉，3次好基本噶啦，已經好慢噶啦，係好多謝。好，之後呢位朋友咧，之前都嚟過信嘅，就係好似話咩溝條級平女溝唔到嗰個咧，係有少印象嘅。咁佢咧就話。佢咧就話上次吸評完嗰條女同佢翻屋企，咁但係冇搞過嗰條鳩仔啊。雖然話我哋即係我哋啊，睇死佢一定溝唔到，但係佢話經過一番努力佢溝到啦。不過原來溝到都唔係一件好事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喺2-3個月之前咧，當成功溝到佢之後咧，咁搏嘢好正常啊，係咪先？但係搞幾次之後，佢發現咗一個問題，係條女係死魚。條女咧就話之前淨係俾同一個人搞過一次，之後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佢咁講咧？因為佢出晒所有方法、前戲、dirty talk、大套唔態度、唔同嘅 position 都試過，都好似冇乜反應。次次搏嘢都好似交差咁。佢自問個 size 都有咁上下，身體耐力都唔差。咁但係就好似滿足唔到佢咁。所以佢請教阿基有咩方法去改善佢同我之間嘅性關係咧？咁佢就因為喺外國，盡可能都唔好叫雞。咁係叫雞貴，但係關叫雞咩事啊？你雞唔係咁，佢想解決性慾上唔係，佢係想改善佢同女之間嘅性關係。咁同你去叫雞有咩關係咧？咁唔係佢想改善性關係，唔係想改善條女性關係。我打錯咗啫。嗱咁講，即係死於呢家嘢咧。咁我有冇試過咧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好老實，條女都正常做，咁正常嘅反應又即係真係死於好多人幻想到嗰條女俾你插緊。插得咁行，啪啪聲可以冇反應，攤喺度喎，即係點都會配合啲喎。咁你話嗱，佢咩 position 都肯試啊，咩古靈精怪都肯試，咁其實都唔係好死魚啫。佢冇反應，你想咩反應？你唔係想鹹片嗰啲，都好撚大聲，癲撚晒揈頭，都拍戲嘅啫，拍戲嘅啫啲。OK， 即係唔現實嘅，現實好，即係唔係冇少咯。即係我諗我上10條女，癲撚咗咁嗌嘅，屌啦，冇諗得幾個嘅啫，另外7-8個都唔會咁做嘅。咁係咪死魚咧？咁唔係死魚嘅，我覺得。咁佢你問佢，你應該同佢傾多啲偈，問下佢喂，你唔 enjoy 嘅，其實你純粹我做，我中意做，你配合我嘅咋？你傾多啲偈同佢，喂，咁你 high 唔 high 噶？你點樣唔 high 啊？點解唔 high 啊？係咪呢啲位唔 high 啊？一路做一路撩下佢，睇下佢濕唔濕啊？睇佢冇反應啊？問下邊，即係大家溝通多啲啊！我覺得不妨 OK。
即係不妨溝通多啲。咁如果睇你咁講，條女都好配合你啊，都唔係死魚啊，係咪先？喂，你啲口爆環射都 OK 啊，應該有冇講啊？冇講。咁下次試下先啦。係咯，咁你有咩 position 得啦？口爆環射基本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睇下條女配唔配合你。如果配合你嘅話，我唔覺得死魚啊，即係都好配合你。咁啊，即係睇你要求啲咩反應啦。你要求啲太 high 太黐線反應咧，就唔現實嘅。係啦，大家傾多啲偈，問下佢咪唔爽啊，唔中意啊咁樣。其實我想你開心啲噶，我顧之前想，但我都想你開心，我想一齊開心噶嘛，傾多啲偈了解下。如果佢話唔係啊，都係咁啦，冇問題啊，我 OK 啊，咁你中意就得啦咁樣。咁有啲人係真係咁嘅喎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啲女係咁嘅，咁你咪叫做古靈精怪動作啊，屌出街，突然間搭巴士冇人嘅，捉佢口爆啊咁樣，即係睇下佢肯唔肯做。其實有個方法㗎，係點咧？佢都係覺得係咪自己問題嘅，你咪溝條女試下係咪知道自己問題。咁可能佢係問係咪驚自己問題咩？我唔知，可能係條女真係有問題嘅。如果係咁嘅，不如你溝條女試下。哦，咁你做翻晒嗰啲嘢，溝多條女。咁如果嗰條女都係咁，咁可能真係你有問題喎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溝多條女試下咯。佢咪處男嚟㗎？冇話自己冇，乜撚嘢都試過晒，點處啊，大佬？唔係阿咩之前啊，唔知喎，我唔記得咗，搵唔翻。好係咁唔緊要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咁嘅，你咪試下第二條女咪咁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就咩人都有嘅，你好難去改變人哋去迎合自己嘅呢個世界，你好難改變到人哋嘅。即係咁啱佢係咁咪咁咯。但係佢都好配合你啊，所以唔好要求咁多啦。係好，跟住咧呢位朋友就喺台灣讀緊書。好啊，台灣妹大把屌，我係未識過台灣妹同你講，即係呢個有阿基其實同大家講啊，我哋兩個咧喺台灣都曾經試過去吸屏嘅，咁嗰個經歷咧有機會再講翻出嚟。唉，鳩到撲街，係 anyways，鳩到撲街。咁啊，仲 Halloween 啊，我覺得啲女好 Halloween 啊。啲女好撚正，排晒隊，屌着晒 costume， 屌全部嗰啲，哇啲熱褲啊，啲背心都唔係背心啊，屌啲泳衣啊、底衫褲啊、漁網絲襪啊、護士乜撚嘢都有，女正到仆街，夠。你覺得係邊個嘅問題啊？咁樣，唉，其中一個主持問題，屌老母去到溝唔撚到女，發脾氣喺度鳩話走，屌老母，就係咁。講緊你啊，係啊，講緊你啊，其中一個主持啊。咁佢唔係成日主持嘅客席啦，大家估下啦，客席嘉賓啦，其中一個客席嘉賓啦。Anyway，係啦，咁咧佢就話之前上堂有個模擬嘅 speed dating 活動，咁咁啱咧就同一個上堂有模擬 speed dating 活動，咁撚嘅學校嚟噶，唔知咁啱就同一個留意咗好耐嘅台妹一早，但係最失敗就係唔記得問佢攞電話，跟住佢又唔敢主動同佢傾偈打招呼，到而家已經過3個禮拜啦。不過條女又成日走堂，唔係成日見到佢，佢應該點做好？佢話一直有聽下基哥嘅節目，知道時間好撚重要。已經過咗3個禮拜啦，咁就請求呢個大撚賢者嘅迷津，佢自己本身個樣唔差嘅，中意打籃球，都有唔少女仔追過，但係未試過自己主動追女仔。咁咧，佢而家就終於話攞到條女嘅電話，但係唔知同佢開口講，因為從來未試過主動開口同啲唔識嘅女仔講嘢啊。咁應該點樣開口？條女細細粒，150cm 左右，白滑短髮，唔係大個波，但係文青。哦，呢啲就嗱好簡單，咁我要即刻打俾佢噶嘛。你咪同佢微信啦，同佢拉下咯。啊，台灣興拉，因為同佢拉下先啦，同佢。咁你話3個禮拜，咁講真，我意思話追女仔係你由同佢你認真開始，同佢日日搵佢嗰陣時候開始計，唔係由識佢開始計，所以 OK 嘅。你而家嗱，其實都已經過咗唔止3個禮拜啦，呢封信我諗都1個月到，都過咗2個月啦，可能 OK。1個月到。咁其實而家都可能衰撚咗噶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咪真係唔好意思啦。我覺得你咪好似成日咁講咯，咩怕乜陌生人啫？你咪 WhatsApp，你咪唔一打俾佢 WhatsApp 傾下偈先。喂，其實我過嚟台灣唔係咁耐，冇朋友，咦？又成日見你唔翻學嘅，走堂去邊玩啊咁樣，傾下古靈精怪嘢，冇啊，無聊咯咁樣。哦，係咪出去陪男朋友玩啊？你咁靚實有男朋友啦咁樣。冇啊，邊度有啫咁樣。啊冇啊，不如咁啦，搵日帶我周圍行下得唔得啊咁樣？咁咪得咯，傾下呢啲偈唔得咯。如果係啊，你陪男朋友啊咁樣，唉，你男朋友死你陪啊，你哋真係恩愛啦咁樣。喂，得唔得閒陪下我啊咁樣？唔緊要噶嘛。橫掂你去台灣冇乜朋友，佢都有其他女性朋友噶嘛，咪識下佢咯。係又得怕咩啫？即係唔使驚嘅，咪傾下啲閒偈閒語咯。又怕失敗先咯。其實啲怕失敗嘅問題已經唔想答噶啦。咁啊唔好咁講，唔怕失敗就唔撚會寫信嚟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無非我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只要唔使驚就得噶啦。喂，我都好多嘢驚噶，同你講。咁但係問題有陣時候你都逼自己做啲自己唔中意做嘅嘢，你先會成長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係冇辦法噶啦，人要成長要長大要進步，係要逼自己做啲自己唔撚中意做嘅嘢啊！即係就係咁咯。我覺得你拉去同佢傾下偈啦，唔使咁咩嘅。台灣妹屌大把啦，容易肯定即係冇咁難食先啦。佢哋容易都，佢哋啲思想開放啲嘅台灣人，我同你講開心啲。
女又正啲，我未食過台灣妹都嗰句，唉，真係，我都唔諗明點解未食過台灣妹嘅會，我溝啊溝嗰次溝唔到，以前又可惜。係啊，喂，咁呢位朋友咧就係忠實聽眾嚟嘅，佢話第一集嘅爆粗聽到而家啦，基本上我每個禮拜咧都會聽嘅。咁咧首先佢講下個情況啦，佢廿到尾，個樣 OK，斯文白淨，成日俾人讚靚仔，不過都係俾一流一嗰啲姐仔讚。咁佢嗰個叫人靚仔啦，應該係咪啊？應該唔會，應該都係嘅。應該唔係叫靚仔，係叫老細噶啦。係啊，後生咪叫靚仔啦，老咪叫老細啦，屌，真係咁簡單。咁咧其實佢有個特別啲嘅。唔係性格啊，我覺得係特別啲嘅嗜好咯，就係中意同啲人妻或者係30歲以上嘅熟女。咁唔知點解佢就對啲妹妹仔冇咩興趣，可能試過啲妹妹仔喺床上面死嘅經歷啊，同埋成長環境有關。咁話說最近喺啲網上嘅交友 app 識咗個離婚人妻，應該都係30尾40頭，但係 keep 得好好嘅。呢啲先正啊！大約喺 apps 度傾咗2日，已經約咗出嚟食飯啦。咁就冇乜深入傾過，因為文筆唔好就唔中意打字。咁嗰日已經過咗2個禮拜噶啦。咁但係一約就約到喎。咁咧佢覺得佢對佢就冇乜抗拒嘅。咁咧。例如佢又唔係好介意飲佢嗰杯嘢咁啦，同埋都肯一齊行去海邊啊，咁至少冇話趕翻屋企啊，但係又唔敢，佢又唔敢拖人哋嘅手喎。雖然阿基講過有咩都唔理，拖隻手先。咁其實佢想問下阿基咧，嗰啲咩人妻啊、熟女嘅心態係點樣，同埋點樣先可以上到佢哋呢類 age group 嘅女性？咁同埋咧，佢聽到節目啲來信又話咩波大又要學生妹人妻，同時聽完佢真係好覺得失敗。佢30歲先發覺自己白白浪費咗10年玩呢個時間。就係咁啦。唔緊要嘅，呢個世界有心唔怕遲，做多啲運動有排玩嘅。咁你問下啲人妻啊，啲中女點食咧？其實就即係佢哋易過靚妹好多嘅，冇錢。即係唔好話易，點講咧？佢哋明白咯，佢哋明白啦。即係你一係食到，一係食唔到。即係你快啲講晒啦。唔係咁啊，靚妹就有好多煙幕啊！即係你以為只食到，其實食唔到。唔係咁講，靚妹感覺上佢會真係。磨你時間嘅係啦，即係有多煙幕出到街啊，即係啲人唔係咁 sure 始終會，但係咪人妻中女呢啲，即係好撚快啊！即係你講真，陪你出嚟行得街，做啲咩行街啊、食飯啊，一齊唔趕翻屋企，屌食得啦！嗱，重點係究竟佢係自己住定係咩咧？如果佢唔係自己住，咁你冇得上去佢屋企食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唔係自己住，即係 worst case scenario，如果其中一個自己住，咁咪上佢屋企咯，搵啲藉口，下次約佢。正如我上集所講嘅方法，約佢去你屋企附近食飯，上去攞嘢，或者約佢去佢屋企附近食飯，跟住就話借廁所上去攞，即係上去攞啲嘢啊，借線叉電啊，借廁所呢啲好 work 嘅，信我啊！即係街好似冇得上一上，好快咋咁樣，唔好喎，屋企污糟啊，好亂啊！條女同你講屋企都亂嘅，唔緊要啦，個人屋企都亂噶啦，好正常噶，好快咋，借上嚟啊咁樣，冇嘢噶咁樣。咁咪上到屋企咪得咯，屌！即係我次次都係咁樣嘅，我就係如果知道對方係自己住或者我自己住咧，就去翻附近食飯，或者話送佢翻屋企，送佢翻屋企之後就特別多嘅要求，咁啊梗上咗去啦。咁啊去廁所洗個面，咁啊坐低咁樣去吹水，咁啊自然食得啦。即係呢啲你又唔使怕話太諗太多，會唔會佢要我改嫁帶住個女啊？唔撚使諗咁多，我食咗先講啦。即係呢就好直接嘅。如果對你冇興趣嘅話咧，基本上食完嗰餐飯嘅，可能我請埋你添。就算唔請你，都俾翻錢 AA 制，跟住就走啦咁樣。聽日唔得閒啦咁樣，咁即刻收得皮咯。呢啲咪食餐飯咪算咯。但係肯同你行街嘅呢啲食得啦，屌！同你講中女少婦人妻先係最正。喂，佢哋知道晒點做啲嘢，咁佢哋又想試下其他唔同男人係點樣喎？咁你咪享受下人哋訓練嘅成果咯。我覺得最中意呢啲嘢，同你講，人哋訓練咗個10幾20年，梗有一招半式嘅，你咪享受人哋訓練嘅成果咯。啲人成日話，啲女之前咁多仔嘅唔好啦，呢樣嗰樣，污糟晒，戇鳩啊！人哋幫你訓練咧，不知幾好啊！同你講，唉，識食，所以我覺得你應該就呢封信唔係咁耐啫，冇個月啦，咁都個零月啦，2-3禮拜咯。係啦，你咪回報下啦，食咗未？我好支持食人妻嘅。中女啊，40零歲嗰啲啊，因為我30零咁食40零好正常啊。喂，咁嗱，呢位朋友好得意嘅，佢就話佢係想匿名，咁但係咧，佢個古仔係 detail 到基本上一聽就知係即係如果係當事人就一定係知道自己邊個嚟嘅，所以咧我盡量隱晦啲啦吓。咁咧佢就想追一個大佢1年嘅女仔，咁咧就似乎對佢冇咩興趣。咁咧佢究竟呢個係一個咩人咧？佢就自己咧就90後啦，20零歲啦，讀緊大學嘅，就做啲
part time 做啲音樂嘅嘢啦，咁啊生得唔高嘅，幾好。咁就1.7米到啦，文青樣就拍過2次拖，咁但係2次都唔過3個月。咁佢 target 係邊個咧？佢 target 就大佢啲啦，咁係啲都從事音樂嘅，係啲好都唔係好大公司嗰啲從事音樂啦。咁佢就話間公司咧，哇屌你講到咁撚 detail 好難兜嘅喎。咁間公司咧就唔大嘅，咁另外佢咧亦都 part time 去從事一啲教育工作嘅，咁佢咧。我屌，喂，咁人哋未必聽呢個節目嘅，屌你尾，你得幾多人聽啫？咪以為好多人聽啊你？唔講啦，咁佢亦都有啲兄弟姊妹咁啦，佢份人就好似幾有愛心，咁都係做啲教育工作嘅，咁佢唔高嘅，好細粒嘅女仔嚟嘅，拍過幾次多啦。咁大約今年嘅某一個月入邊咧，佢就因為要去從事啲音樂嘅 event 啊，咁就同呢位女仔識咗，咁識咗佢之後咧，第3日就約咗佢喺佢屋企樓下食飯，咁又講有笑幾好啊，咁食完飯之後就買杯雪糕 share，就走去行公園咁啦，雪糕都 share 得，OK，係啊，咁佢見氣氛幾好，咁就搭膊頭啦，係啊，咁跟住就拱開佢，好抗拒，跟住去捉手啦，咁之後坐咗喺度互相分享下啲咩拍拖史啊、經驗啊、咁性嗰啲啦，講緊。咁過程中咧，佢又知道個女仔就想揾一個包容佢嘅人，咁因為佢從事音樂噶嘛，或者啲有好多應酬嘅。咁但係點解搭膊頭咁抗拒？唔知啊，咁所以佢希望另一半就會體諒佢，亦都希望佢融入到佢生活。咁佢都做音樂噶嘛，條仔。係啊，咁個女仔係覺得而家就拍拖嘥時間，就想穩定個老公。喂，其實老實實啦，講得呢啲嗰啲都係冚家產嚟啲。呢啲咪要屌思想教育啊？乜嘢佢拍拖嘥時間穩定個老公啫？屌老母而家買車買樓咩？你唔拍個拖唔了解點揾老公？啲人成日好多女咧同你講呢樣嘢嘅，唔好話女淨係仔啊！我唔想嘥時間拍拖，我就想揾個長久揾個老公。你有冇老公彈出嚟嘅？你要相處，你先知。我唔想嘥時間同啲唔啱嘅人相處。你唔相處個點知唔啱啊？你個天跌落嚟就一定啱你啊咩？咁樣咪離婚收場咯。你要話個真相俾佢聽，好多人就係諗住啊揀嚟揀去揀個最好嘅結果，咪轉頭離婚咯。因為你唔了解啊嘛，你未試過出邊其他人嘛，你唔試過其他人，你點知邊個啱你啊？即係我傳統啊，傳咩統啫？傳統咪大班人離婚咯，咪個夫妻關係好差，大家互相忍咯，要喺度。我唔知啊，我聽到啲女人話，而家冇心機拍拖啊！我聽到呢藉口講到呢句，即係冇興趣。係咯，我覺得屌你，即係好似個男人同我講，佢冇興趣搏嘢一樣，你唔好玩啊，小姐。係咯，如果咁講，其實即係呢個潛台詞咧，即係對你冇興趣。anyways， 咁佢之後咧話嗰條女又unfollow 咗佢 Instagram 啊，咁之後都 hea 覆佢啊，咁佢就覺得自己衰衝動，就唔應該咁進擊。佢都明白咧自己唔可以獻殷勤，因為太 over 就會令到對方反感。佢而家咧就想攞翻嗰條女 attention。冇啦，完咗啦。係啊，冇啦，我覺得你都難噶啦，條女。咩啊 ？unfollow 啊，即係 Instagram follow 啊，我都冇呢啲咁高級嘢。咁既然佢都咁做得你嘅，咁其實佢都已經唔撚想同你有交往噶啦。即係如果你搭膊頭揈開你，嗱咁講，我成日話教人拖手啊，搭膊頭係咪錯咧？唔係，記住係啱嘅時候，咩為之啱嘅時候咧？即係你要 feel 到條女對你有啲興趣，佢唔撚會抗拒你，即係唔係三鳩唔識七咁撚樣，即係未去到嗰點，揀搭膊頭拖手梗係唔得啦。咁但係你要 feel 到。係條女有興趣，可能你嗰刻 feel 到嚟傾偈啊，講嘢有興趣，搭膊頭係啦，即係可能得嘅。我覺得搭膊頭就比較 heavy 啲，反而你行下捉住佢嘅手，反而仲好。或者有時搭 lift 嗰陣時候，即係上自動電梯嗰陣時候，攬一攬佢條腰，推一推上去。過馬路嗰陣時候，隻手輕輕攬一條腰，推一推佢咁樣。即係由呢啲動作開始先，好一嚟就搭膊頭，就冇咁 heavy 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可以試下，下次其他女嘅話，搭自動電梯上去嗰陣時候，嚟輕輕搭佢條腰啊！即係由輕輕搭佢條腰，推一推佢啊，過馬路啊，綁一綁佢啊，上樓梯綁一綁佢，唔使搭得耐，搭一搭先，睇下條女咩反應先。如果條女就即刻好大反應啊，咁樣就問：咦，做咩咁大反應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冇啊？我想搭下你條腰親近下咯，你係咪覺得好唔自然啊？直接問佢怕乜撚嘢啫？我成日咁噶，有啲女大反應咪問佢咯。唔係你做乜答我啊？冇啊，因為我想答你咯。你咪唔想我答你啊？其實我知你，我覺得咁問好似好唐突，咁但我真係想答你啊嘛。你好吸引我，忍唔到啊。但係既然你係咪覺得我好，你咪覺得好唔舒服啊？咁啊唔係，不過奇怪問下啫，有啲女會咁噶嘛。大方，有啲女咁啊唔係，我奇怪問下啫。咁啊，咁我繼續答啦咁樣。答嚟做咩咁樣？有啲女會再繼續追問嘅，冇都係我想咯，有冇問題啊？你唔介意咯，咁繼續答，跟住繼續打一齊隨棍上咯。
介意啊無賴啲得，介意咪算啦。介意哦，咁唔緊要啦，咁樣我唔會勉強嘅咁樣。之後屌你乜轉頭食完飯走啦，屌你又唔撚揾佢啦，冚家鏟呢個世界單條女咩？唔撚戇鳩啦！即係如果你呢個情況，睇下揾翻 attention 咧，就即係你可以走另一條路，咁咩真誠感動啦？呢啲我就唔 buy 嘅啦，老實。即係我未試過真誠感動人嘅，我覺得好撚痛苦呢條路。咁啊唔得，即係當然好多真誠感動例子，但係呢樣嘢就幫唔到手嘅。呢啲繼續做下兵啊，做下狗啊咁樣就做翻一段時間，終於等到佢俾睇其他砌撚到佢厭啦，佢都好撚慘嘅時候，咪幫你埋單咯，就係咁。好，咁咧，另外呢位朋友佢就話另一位朋友嚟㗎，佢咧就幫個朋友問問題喎，咁佢有位同學，咁就叫佢阿 J 啦，咁喺中學嘅時候中意咗個女仔㗎啦，到而家3年，個女仔就唔知呢位阿 J 咧就中意佢嘅，但係全世界都知道阿 J 中意個女仔，連個女仔嘅 best friend 都知，但係個女仔唔知，我肯定一定唔係。嗱，當然啦，你唔使講，我肯定一定唔係條女，大家發春夢以為條女唔知，條女第一個知，屌你咪側邊嘅鳩 friend，哎呀邊個中意你喎？唔會啲八婆唔會講，我唔撚信咯。啲唔會，大家講下少啲女嘅扮高竇咧，俾其他女知道條女仲唔高竇到扮純情，扮純情，扮高竇扮到頂點啦！同你講呢啲難搞，你繼續講。跟住咧，喺佢哋 grad 咗之後咧，就一齊升去讀同一間 U 啦。咁佢哋亦都咁啱入咗同一個學會，成日可以聯絡。咁咧，阿 J 咧又約過呢個女仔出街嘅，阿 J 亦都同個女仔暗示過。但係個女仔就話講笑咩嚟？咁自此嗰次之後咧，個女仔就冇再同阿 J 暗示過啲咩，唔係個阿 J 就冇同暗示啲咩。係啦，咁佢哋仲係好好嘅朋友，因為個女仔咧有咩同阿 J 分享，咩都講。例如俾條仔插到，例如中意咗個女仔，中意咗個男仔同阿 J 分享，直到阿 J 生日，個女仔就 WhatsApp 咗段生日嘅快樂俾佢。我仲條女帶埋條仔出嚟慶祝。你聽埋先。個 WhatsApp 最尾咧，個女仔係咁講嘅。個女仔話希望阿 J 揾到一個好嘅女仔做佢女朋友，而阿 J 咧就知道個女仔而家喺度做緊乜，因為咧佢嘅生日同埋個女仔中意個男仔嘅生日同一日。冇啊，俾人砌緊咯。啱啱含完掹翻條毛喺牙罅掹翻條毛出嚟，呢條撚樣屌生日有問題嘅，仲有冇機會同埋死喺邊喎？定係個女仔已經當咗佢係朋友？仲冇機會同死喺邊啊？死喺邊又真係唔知啊！呢啲應該一開始就死咗噶啦，我諗死喺邊最緊要就係唔好俾啲撚樣知咯，即係啲其他八婆知道咗咧，條女明明中意你都扮上菜嘅，就死都唔會認嘅，死都會扮晒嘢，唔會同你一齊嘅，即係太高調咗咧，就已經即係嗱高調唔係唔得，到我呢年紀30零歲咧，對翻啲中女咧 OK 嘅，高調 OK 嘅，面皮 OK 嘅，但係你呢讀緊書咧就真係唔撚得㗎，啲靚妹係唔會係會要面嘅，唔會做呢啲嘢嘅，即係。明知條仔哇過咗唱佢中意你喎，佢一定唔會同你一齊，所以呢個係你嗰個年紀第一樣錯，即係你但係老啲冇所謂啦，但係你呢年紀就需要呢樣嘢啦。咁第二你話仲有冇機會咧？咁到一個呢個世界冇機會嘅，但係呢刻你就要接受你自己心愛嘅女人，又係唔係幫人鹹就幫人俾人插咁樣，你要接受呢樣嘢咯。即係有人同你講，哎呀個口攰啊咁樣。點解口攰啊？佢成半個鐘頭唔射啊！我咧下架鬆晒咁樣，即係你要接受條女會同你講呢啲嘢咯。即係你覺得你唔好覺得我講嘅核突啊、誇張啊，同你講，我梗係親耳聽嗰啲說話先講出過嚟講。OK， 我以前幾集錄過噶啦，前好多集前講過，我心愛嘅女人就係俾其他男人插住啊！即係我面對咗呢樣嘢，你覺得能夠忍受到嘅，你咪等待咯，俾第二個男人玩到謝啦。玩到唔撚玩啊，掉出嚟啦！咁你咪如果仲中意佢，咁咪要咗佢咯。咁我覺得呢啲嘢冇貶義嘅，OK，我真係冇貶義嘅。喂，我試過好多次，又係啲女同咗其他人一齊之後，同翻我一齊咁樣，我 OK 嘅，我好接受嘅，我冇貶義嘅，我係只要我中意得噶啦，我完全唔會理佢過去，唔會理佢發生咩嘢，唔會理佢係咪俾男人插完啊，玩完污糟邋遢，掉翻俾我，我照要，我好開心，因為我中意佢，我完全唔 care。你做咗呢樣嘢嘅話，你可以等待，繼續慢慢喺佢身邊傾下偈啊，嘗試揾其他女啊，直情同你講，直情覆佢話，我都想揾個中意嘅女朋友啊，但係嗰個女仔係你啊，真係唔好彩啦，哈哈哈！睇佢覆乜咯，佢咪唔揾你咯，可能係咯，直接講，屌揾到死啦，講撚咗，咁佢 hea 你嘅，即刻你咪可以自己狠狠地收紙皮咁揾個第二個咯，斷咗佢唔使太多無謂幻想，好辛苦嘅。喂，就咁樣。另外咧，呢位朋友就問，佢話抄牌佢冇問題，但係抄完之後咧就唔識同啲女仔傾偈，亦都唔覺得啲女仔對佢有興趣，係試問連興趣都冇，又點會有下一步咧？佢
佢曾經俾啲女人話佢講嘢好悶，咁冇辦法，天生性格陰暗，有冇咩辦法解決？唉，集集講呢個問題噶啦，都有一句天生性格陰暗，你靚唔靚仔有冇錢啊？如果唔靚仔冇錢嘅，咪撲街改善你個性格咯。我都唔係一個外向嘅人，其實我人係非常極之內向，我人生最憎乜嘢咧？就係最憎飲酒食煙，最憎音樂。結果點咧？我以前成日點溝女咧，就有 clubbing，扮飲酒、扮食煙、扮中意音樂、扮跳舞。我最撚憎呢啲嘢嘅，點解？因為嗰啲地方多女溝啊嘛，多女食啊嘛，我係逼自己做呢啲嘢咯。性格陰暗唔係大晒，性格陰暗咪改善咯，咪睇下多啲古靈精怪嘢。屌你將啲漫畫嘅情節當係真嘅，講俾女聽咯。毒男咪睇漫畫噶嘛，大佬，即係。唔可以，即係我知啊，即係性格嘢好難改善，但係你要食女，你要插，你要有，即係啲咁嘅生活，你就要改善自己，改善唔到人就改善自己咯。咁你咪嘗試都有一句，參加唔同嘅活動，睇多啲唔同嘅嘢，去將呢啲嘢講翻俾女聽，傾下偈，講下嘢。即係你嘅人一定要你個人，你一定要內涵豐富，你嘅人豐富。我集集都講啊，你人豐富。就算你冇去咁多旅行，你都睇到旅遊書，扮自己去撚咗。性格陰暗咪學音樂咯，唔出聲彈吉他夠型啦啩？有冇試過啊？彈吉他好撚難，我真係我寧願扮開朗，屌我撳嗰啲 chord 撳撚到我手指痛，我成日覺得我手指好撚粗，撳嚟撳去，屌你音都震嘅，我淨係撳個 C chord 都撳撚到想死 ，F 啊 G 嗰啲我真係屌老母。大家估唔到阿基係識彈吉他咧。其實我唔識嘅，學過啫，即係學嗰幾個 chord 啦，屌真係我真係唔識。OK。我買咗電吉他，好撚開心，哇！扮爆粗 band 友，屌噔，end up 係上完工聯會嗰堂就買咗套吉他啦，1蚊都冇食過開心。咁即係性格陰暗會改善 ，OK？ 你要改善自己先能夠迎合到個世界，冇辦法，社會就係咁樣。我同你講，我例子都可以講好清楚。我好撚憎音樂，結果成日有吸評，一個禮拜去3次最巔峰，為咗咩？就為咗去食女，好痛苦啊！我諗起嗰啲咩跳舞音樂啊，諗起 Asha 諗起耶嗰啲，我諗起想嘔啊！嗰種。但冇辦法，要食女。佢係，好似都答咗好多問題。有樣嘢想問下你。好啊。你嗰啲人啊，去到咩情況先唔想結婚？一個人去到乜嘢情況唔想結婚？唔知大家諗到。我唔好明咩意思。即係我因為可能最近因為我成日飲宴啊，呢個年紀好多朋友結婚啦咁樣，咁我睇。咁我喺度諗，因為我問我每個結婚嘅朋友都問一問嘅，咁佢大致上俾我答案都覺得係時候啦咁樣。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好古怪，好多時候都話係時候，但係佢唔係覺得講到好似自己好中意咁，淨係話係時候嘅啫。咁但係我倒翻轉頭諗，我知道有啲人就玩到40、50歲咁樣，我繼續可能謝賢咁樣啦，當係。咁我謝賢都結過婚嘅 ，OK。即刻嚟咗個繼續玩。都叫結過，係啊，好緊要係。跟住我喺度諗，究竟咩人會唔想結婚咧？我翻嚟睇到。嗱，咁講咩人唔想結婚咧？嗱，咩人？你諗下咩人想結婚先？嗱，嗰啲咩人想結婚咧？就係啲一直俾條女逼嘅人咯。即係 OK， 即係時候啦。你唔撚會分手噶啦，即係條女照顧得你好撚好，話你好撚中意佢，或者大家生活咗好多年啦，已經離開唔到啦，佢逼你結，咁你都要結噶啦。呢個就係係時候要結婚嘅人嘅原因。咁你係咩人唔想結婚？就係因為呢啲人冇一條咁嘅女咯，冇一條女逼到佢結婚咯。咁點解冇一條女啊？因為可能佢根本身邊啲全換伴，屌老母，即係根本就換伴唔認真嘅。第二就係條女話對你好撚好，好撚認真，但係條女好撚鳩，冇家庭，唔撚需要結婚，冇名分嘅，都願意嘅，跟你唔逼你冇問題，咁咪得咯。即係咩人係可以唔需要結婚咧？就係遇上呢啲女嘅人啦。一係就冇自己中意嘅女，全撚部換伴；一係就條女冇撚逼佢，咁咪唔使結婚咯，係咪先？你試下問結婚嗰啲男人，10句問20個，一條女同你冇提過結婚嘅，唔可以唔結嘅，你可以結唔結啊？啊，唔好話10個9個，最少超過一半唔撚結。所以就係咁簡單，你問咩人唔結婚？就係冇一條女逼佢嘅人就唔撚使結婚啦。OK，你好。喂，同埋嚟緊就聖誕節旺季嚟噶。咁快聖誕咗成個月，差唔多啦。你準備咁係啊！而家啲女好撚猴擒噶啦，已經同佢講點解啊？喂，聖誕節又過年，好撚痛苦噶。呢啲時候係大家食女嘅時候啊！同你講，即係呢個世界好多單身嘅女仔，或者唔係單身扮單身嘅女仔咧，就即係非常之脆弱。因為咧呢個就有個朋友同我講，因為連續幾個friend都需要男朋友噶啦。首先聖誕節啦，係啊，過年啦，跟住情人節啦噃，跟住所以咧。係時候啊！大家即係出動參加多啲唔同嘅event，即係你啲人成日話咩event啫？其實我都唔知咩event啊，有咩event參加可以義工咯，做義工咯，
參加多啲唔同嘅會啊，啲你好多呢世界好多鳩會嘅學校唔同嘅咩興趣活動啊，上網好多群組噶嘛，好多群組咩睇戲群組啊，乜柒群組啊，咁多人參加下咯。講真，我睇佢入邊嗰啲仔嘅質素好撚弱㗎咋，你唔會唔夠啲人嚟噶。咁當然啲女質素唔見得好老實，正唔使喺呢啲地方啦，係咪先？咁咪嘗試喺你自己生活圈子擴大下，點擴大啊？即係都我唔知你做咩工。即係如果你嘅工係接觸到唔同人嘅，咁咪嘗試嗰啲唔同嘅人去接觸咯。好似我成日接觸到唔同嘅公司嘅，咁啲公司 reception 咪食下咯，聊下哋咯，咁樣 OK 嘅，我覺得。OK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就清晒啲問題啦，咁就下次再見。清晒啦，終於。係啊。好啦，下次過古靈精怪啊，大家。OK，拜拜。